咁頭先就講咗第一類嘅題型啦，就係有堆唔係數字嘅英文字母，跟住咧叫你去揾翻有冇幾多 real root，就通常咧係玩二次玩遊戲嘅，係咪先？咁二次咗，咁每個數二次咗都係正數，咁你從嗰啲嘢玩遊戲啦。咁今次係第二類嘅，咁今次已經話咗俾你聽呢條咁嘅嘢係有 two distinct real root。咁有 two distinct real root 咧，其實咧你已經可以知道好多嘢。你又已經知道咧，我哋呢度個 delta 咧係大過零嘅，係咪先？咁跟住就叫你揾個 range of k 啦，咁就 plug 翻呢啲 delta 嘅數字入去咪得咯。咁 delta 就叫 b square 啊嘛，b square 即係呢嚿嘢成嚿嘢嘅 square 減翻我哋嘅 4ac 就會咧係大過零嘅。咁我哋就 solve 翻呢條嘅 inequality 啫，其實都係。咁呢度我哋就去拆啦。咁負四嘅二次係咩先？負四嘅二次係16啦。16乘翻呢個 k 減一嘅二次啦，咁就會係 k 二次再減呢個叫做 2k 啦，再加翻1啦，再減翻我哋呢度乘入去啦，我哋就減翻我哋呢個叫做咧4乘翻呢個叫 4k 二次，再加翻我哋嘅 8k 咧，就大過0。咁所以我就得到呢個叫 16k 二次減翻我哋呢個叫做32個 k 啦，再加翻16啦，再減翻 16k 二次咧，再減翻84 32個 k 咧，就大過0。OK， 就爆到啲咁嘅嘢，係啦，爆到啲咁嘅嘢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去做嘢啦。我哋知道我哋呢個 k 二次可以約歸咗佢。嗱，你約唔到咧，你就做唔到嘅。如果喺呢個中四零程度。咁跟住我哋咪去計咯，負 32k 再減多 32k， 咁咧會係點咧？就會係叫做負 64k， 負 64k 咧再加16咧就係大過0，所以負 64k 咧就大過負16。兩邊減一個數係唔使符號倒轉，但係兩邊今次係除一個數就符號調倒轉啦。咁有個 k 咧就會等於負16除負64啦。咁就會叫做咧係1/4嘅，咁我哋就計到係 k 嘅細過1/4。咁今次咧跟住咧就搞掂我哋 A part 啦。跟住 B part 就話 solve the equation with maximum integer k，maximum 嘅 integer。我哋 k 係一定要細過1/4，所以咧我哋個 k 咧最多咧係咧要係 integer 嘅話就係要0啦。put 我哋嘅 k 係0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就會計到一條叫做 2x square 啦。因為0加2個 x square 啊嘛，再減翻呢個嘅0減1，即係叫做負1。負1咧，再乘翻個負4咧，就係加翻我哋嘅4啦。咁咧就係加翻我哋嘅 4x 啦。咁再加翻4乘0啦，就等於0。咁我哋咧呢條嘅 equation 咧就抽個2出嚟啦，再抽埋個 x 出嚟啦。我哋就計到呢個 2x 乘呢個叫做 x 加2啦，係咪？就等於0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係咁啦，跟住我哋就去 solve 翻 2x 咧等於0，我話我哋嘅 x 加2啊等於0，所以我哋嘅 x 係等於0，我話我哋嘅 x 係等於負2，咁我哋就 solve 完呢條嘅 equation，咁就搞掂成 part 嘢啦。